上集提到下呂溫泉朝市原來冬季唔開啊，咁我哋今集呢，就去飛陀高山嘅宮村朝市補返數先。呢度係咪有啲調味粉？有啲蒜鹽嗰啲咯。有冇興趣啊？你有興趣啊？呢啲係鹽嚟㗎，都係。醬嚟嘅。Spice。佢1700円就一個禮品包都唔使炒。呢度有手作食品、生果同埋熟食檔。佢都一條街。好粗啊！有嘢想食啊！好啊！食啊！係一定要食㗎。食啊食啊！呢間肉粽係朋友推薦，我哋一定要食㗎。一個。Yes。朋友推介必食粽。啲糯米又煙韌又香喎。羅登添啊！嗰個羅。除咗河邊嘅攤檔，仲有市場形式嘅店鋪賣手信。呢個係飛陀市嘅吉祥物啊！呢個美珍700蚊。即係有發爆。門口係當地一堆有名嘅醃製食品，其實都唔貴喎，幾百円就有交易。行後少少就有瓷器同埋木製品。日本傳統手工製品嘅做工真係好鬼精緻啫。啲漆器擰立立，掂都唔敢掂。仲有手作吊飾，同埋鈴鈴。最後就係筷子禮盒啦，我哋都揀咗一盒送俾朋友。跟住我哋就出發去飛陀之里啦。其實呢條村同白川鄉一樣，都係保留住合掌屋，不過相對少人啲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度啦。可以攞嗰啲棒。係咪喺嗰邊影嘅？好襯你啊！入面好多間屋都開放俾遊客參觀嘅。呢啲草係咪話要換㗎？好似係啊。因為積雪沉重，所以合掌屋大概每30至40年就要更換屋頂嘅茅草。同一屋檐下啦，我哋而家。哎呀，撞到個頭添。牛牛啊！佢叫福安號。sorry，安福號。有個號字啊，咁有人。呢度係養蠶嘅地方。養蠶蟲？咦係喎，合掌白川鄉嗰邊都話養蠶，閣樓養蠶。咁有啲地方咧，啲木板係咁，啲忍者點行？因為有太多間屋，
所以我哋只好俾大家睇下比較重要嘅一間，入邊放咗啲生活用品同埋工具。好靚啊！呢啲就係嗰啲神社嗰啲繩，係啊，有啲祈求用嘅繩結，有唔同意思嘅，相信。哇！手套啊，你睇下。手套傻咗。呢度啊。有親子櫃啊！親咩？親子櫃，你睇下手套，你戴咗落去都唔掂喎。條都脫落。有冬季用嘅御寒手套同埋草鞋。以前啲生活真係好艱難。好艱難。呢度上去定嗰度上去？嗰邊。樓上就係養蠶蟲嘅地方啦。哇！呢度咩事啊？啲人係真係咁矮喎，我都要彎腰喎。合掌量。哦。Amazing！呢度入邊已經咁多件，原來用繩綁喎，以前呢啲量。因為佢哋啲繩結好犀利。係啊。以前啲人可以喺咁凍嘅環境居住，生活用品都多好多啊！一生懸命細話，蠶網，啲蠶係攞嚟做咩啊？咁嗰啲織衫咯。哦，唔係黐住嘅咩？定係拉下就唔黐啊？拉下翹下就變咗塊布㗎啦。哦，就係咁樣嚟處理蠶蟲啦。哇！周圍一條條喎，你睇下張相入邊，全部都係蠶蟲嚟㗎。呢度都仲有啲蛹喺度。假嘅。唔知真定假？假嘅。凍到咁樣搞唔掂喎。好巨規模喎，但係啲蟲蟲出晒嚟，咪好恐怖。佢哋唔係喎 friend 嚟啊！唔係蟲蟲出晒嚟喎，出翻嚟就唔係蟲蟲噶咯你飛咯！喎。係啊，你睇幾多蟲蟲？咦！哦，呢個嘢就係將佢由呢個卷形，跟住唔知點樣整下，變到一條絲，一卷絲咁樣，可以捆到變咗咁樣嘅絲，應該。蟲到5隻手指大啊！5唔知咩叫 Five Star。跟住就喺呢個機度結蛹，佢就掹佢落嚟採摘。一堆。好似湯圓。可能真係要用啲水啊。可能係啊，煮一煮。跟住轉，係喎，真係要。哇！佢唔要嘅喎，佢唔要入邊個本體嘅喎，即係佢結咗個蛹之後就殺嘅咯喎，叫做。哦，即係佢唔會俾佢變成飛飛。係咯，唔要飛飛喎。跟住就用呢啲車嚟捲成一卷線，最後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加工染色，然之後咧，啱啱嗰度咧就係整衫。哇！原來係可以變蠶絲，係可以變成呢啲乳織，喂，唔係乳織，可以變成呢啲嘅，咁勁嘅。我哋睇嗰個。厲害！我諗呢個應該係第2個做法。應該係啩。佢直接咁樣整嘅喎，呢一個。係喎，呢種直接整成布。真棉完成。跟住就織。犀利。
唔同屋其實係有專屬嘅工作要做嘅。喺古時，每一條村落都要交稅或者交上貢品嘅。但係如果村中可以貢獻一啲人力去朝中工作，咁就可以減稅。而村中有一間神社咧，就係祈求呢啲被選中嘅人佢哋平安，同埋帶住手藝回鄉貢獻。呢啲傳話木桶可能都係以前村民用嚟溝通嘅工具。Hello，試咪1、2、3、4，對面聽唔聽到啊？非常清楚啊！村入邊其實有好多嘢睇，我哋都影唔晒。大家有機會嘅話，就嚟現場睇下啦。白番宮，好大個鳥居啊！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去高山祭屋台會館參觀。1000嘢包埋呢一個電話。按摩機，放入口。呢啲係有成400年歷史，高山祭嘅時候會用到嘅屋台，每一台都好華麗，而且做工非常精緻啊！第一部其實係日本最大等級嘅神社橋，台橋大概重2.5噸，要由數十個差唔多身高嘅人抬住去巡遊。跟住呢一台就係豐明台，名稱取自應神天皇嘅神居豐明宮，車身裝置住精緻嘅大鳳凰、菊花、牡丹等花朵雕刻，側邊咧就鑲有12生肖等精細嘅木工雕刻同埋華麗嘅金具。而呢個布袋台就標誌住七福神，佢亦係所有屋台之中最多機關嘅一個。秋祭嘅時候呢，佢會喺白番宮前面嘅廣場演出。大八台就係有樂師演奏嘅屋台，分為4輪版同埋3輪版。而依家展示中嘅就係3輪版，會更加容易做轉向㗎。呢間博物館裝置住2道非常高嘅大門，屋台就會喺祭典當日經呢啲大門直接駛出去巡遊㗎啦。呢幅圖裡面就係展館未有展出嘅屋台，總共有23部咁多，分春祭、秋祭唔同嘅場合使用嘅。仲有屋台嘅結構圖啦，連個轆都精緻過人啊！呢啲就係祭典期間嘅着物啦。咁喺會館隔離嘅英山日光館，其實就係日光東照宮嘅1/10模型博物館。入邊都有展示到祭典儀式用到嘅着物同埋法器。原來入面非常之大嘅。佢哋將日光東照宮分拆成一個個區域咁樣擺放。就算將鏡頭近距離影啊，啲建築物嘅仔細程度啊，都係直逼現實嘅。無論係柱嘅雕刻、欄杆嘅金器，同埋屋頂嘅斗拱，日本嘅大師都巨細無遺咁展示咗出嚟。即使係建築物外邊嘅圍牆，都全部做得好精細。如果個背景係藍天白雲，就直頭好似處身於現場咁啊！城樓斗拱上面嘅龍頭雕刻霸氣十足啊！連入口兩側嘅雕像同埋城門中間嘅壁畫都栩栩如生。
牆邊有啲人偶就展示咗天皇出巡嘅時候嘅人馬，有文武百官啦、護衛啦、樂師啦，真係好誇張。去完呢個英山日光館，搞到我哋又要 plan 去真正嘅日光東照宮行下啦。下一集我哋會帶大家睇下我哋傾盡家財 book 嘅一泊二食旅館，係由過百年舊民家搬遷過嚟復修而成嘅和式旅館，仲會享受爐端燒圍爐裏同埋私人風呂啊！我哋下集見。